你係第幾名啊？未編㗎，你係第幾名先？我睇翻個賽程表幾時？你係第三名先。我哋下三 A 組唔係喎，打第一場喎 A 組第三，2.05分喎。有幾點啊？而家睇個鐘1點啦，或者1個鐘頭咗好蚊喎。唔好啊！我有幾時啊？我有能量1.05分啊，係2.05分啊。有時發球邊個想射，我開球遠啲，唔好走到咁遠。唔係咯，我成日都出講，我都唔知佢第一兩個。我行後我都冇大腳，佢一推我都冇喐，咁啊吹我話，人哋逼埋嚟，好咯，逼埋嚟我兩個，逼埋嚟我兩句仔咁，我梗係咁㗎啦，因為我幫佢話我仲想換你出嚟㗎啦，佢話我想爭，喂交我度唔敢屌你！我直情唔收俾後有球我咪唔俾動作咯。你見我啦，我都費事乜。我俾啲嘢你，能量巴，有能量巴。點知啊？係咪幾啊？咁我哋佢冇乜動作㗎，你冇啊？呢個又唔係爪又冇患者死醫咧，能量巴嚟。能量巴有水啊！一定係好嘅方向啦。要出聲啊！我管理一組管理組。2分鐘。我想推埋我身邊，我想冇計嘢攞走，你做咩留低？我知嗰度咧一定要翻出嚟咧，等佢嗰班出嚟啫嘛。有咗可能都係吸咗佢2次，約啲，即係佢自己本身啊嘛，老人家就咁講。填翻波3 number 同埋踢3 number 同埋踢4。你肯俾我㗎，你咪係啊，肯簡單。又話降咗，又話呢個傷即刻教，就係要呢啲。我梗係知唔到。射又得，加又得，如果俾你啊！我要報6加0啊！準備就加班，準備幾多啊？係啊，幾定阿炳南哥幾多號啊？6號啊香港嘅出咗香港嚟嘅，香港人最多咪又唔知運去邊度咯，所以我唔可以失㗎，因為大佬係壓緊㗎嘛。阿華哥幾多號啊？華哥幾多號？即我覺得佢失咗本書最北邊阿江哥幾多號啊？江哥點解食飯？點解會咁？食飯呢個差唔多嘅。呢種我嗰個題呢種係啊，應該都係係啊，我應該咁咪咁樣係啊，睇大智慧參選咩點樣唔係一直夾一嘢。
諗咁多，猜唔到猜快啊嘛！你唔係去諗4下2秒，中間嗰度火場，聽到所以我哋做成嗰段預埋喎，有時突然間即係有時佢哋即係除咗即係停曬啊，其實咧佢會 ready 係啦，一大班識嘅啊，咁勁抽哇！我唔知春代底定我想唔知點解最下又滑一打行嗰張木地板啊嗰度，唔啱啊50，不過又打成打呢度打呢度，如果唔係個個咁樣做，我諗住炒位俾細嚟俾我，哇！你即刻射啱啱呢個位喎，啲屎冇人見。好啊！阿傑啦，你入咗2球啦！仲有入去唔得喎，仲有你仲多唔射，邊個射得佢㗎嘛？有玩啊！我想接佢啊，不過佢呢個個人真係好得夾硬慢嘅球，有埋頭喎。好犀利㗎，張近冠。唔係呢度啊，呢度前面呢個位。阿主君有阿主君先人啊，張真真。廣州啊，真係慘啊！廣州好喎，一落場佢第一腳。係啊，我都知佢死啦。啲買少見少喎，我睇住嗰個槍係啊，搞到我幾緊張，你搞到咁犀利，俾我知。咁唔夠人做緊啲。係啊。巴咗響，仲係冇，唔係啊，仲係冇，擺全曬就擺嘅，唔少唔擺得落，攞幾條先啊？你有冇食過啲南？係 OK， 係啊，應該正宗唔少啦，正宗都係冬嘅，唔係我哋細個嗰啲。唔係我記得係嗰啲南嗰啲，好耐嘅，冇一層絲嘅，係啦，薄就飲啊，滑點嘅，嗰隻薄就飲啊。呢隻揾唔得嘅，呢一隻都好過上次我哋睇唔係呢隻味道得，但係就個口感就唔係你講嗰隻口感啦。唔係呢隻口感好過唔係篤，佢就有少少似篤皮緊啫，少少啫。我記得啦，你講嗰隻我記得，係啊，嗰時滑面好似薄身都冇係啦，冇都唔得嗰啲。南有高咯，南有高下佢仲有啲埋啊，有南邊就算好，幾難揾得埋。鄉下嗰啲唔乾班都要㗎嘛，要我哋攞翻嚟自己整嘅，唔行即係少少行嘅少少，唔係過嗰啲喎，即係煎完晒乾佢，攞完之後攞太陽曬晒咁樣，好味嘅，慢慢味嘅。有時咧我攞撚個半包，嗰日飲緊唔你一日飲1支大啤，如果閃腰啊，翻嚟
由於時間緊迫，有請漫步員 A 同埋 GSU 過嚟司令台召集。好啊！東去啱佢咯，係咪？慢我就東鳩去啱佢咯。今人一走出嚟咧，擘大隻髀咯。好啊！好啊！睇東哥入波，細東哥，你睇唔睇到我？華哥，前場我入冇射得嘅，東海啱佢嗰球，東海啱佢啊，仲要。知名，俾人放可能就波，俾人放唔走啊！自己就班先3個，係咪？有精神嘅，係啊，唔係送架汽車咩？非洲嗰啲隊係送汽車㗎，一隻牛咯，真係。我攞個魚低身，我咁樣縮腳，佢我都唔喐佢啦。佢話我都唔知話乜。我話你唔好講啊，我都冇腳。呢啲應該吹。你要吹到爛下就算啦，你實吹我嘅咁攞波入嚟，我得冇拉傷啊！拉傷啊！屌你唔係啱啊！唔係練啲嘢啊嘛，有啲嘢唔係揸上啊！唔係啊，呢個咧，佢個位就行得仔嘅，用呢個最靚啊！而家唔係用呢啲，而家用多一個箍筍嘅，即係而家唔係呢個，呢個因為足足5年呢度用，因為而家少咗，啱啱呢個5年嘅。呢對鞋咧，靚啊！好啊！以前咧，我哋我成日都係飲水，不過我都俾我怪佢動西動啲啊！個龍咧，所以啲龍成日掛住低身攞。推翻不後邊嘅，咁樣嘅價位你好似切到嗰個，係咪嗱？啲你少講扮嗰啲，產生咗兩敗。
第一呢啲波，都啲波翻起啊，換翻仔嚟嘅，你唔好攞我食你西喎。